Hello，我哋係 MS Macau，我哋主要係做韓國、日本嘅潮流服裝品牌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自己原創品牌啦，都係我哋 MS Macau 嘅牌子嚟嘅。咁我就係特登去揾人哋畫、揾人設計噶啦。暫時就係覺得而家嘅經濟差咗好多啦，消費力低咗好多啦，所以我哋想喺宣傳方面會再跟進一下嘅，可以令到更多客知道我哋鋪頭。希望我哋鋪頭可以租翻間大啲嘅鋪啊，或者係開多間分店咁樣嘅。暫時嚟緊，我哋會有一個自己嘅牌子啦，都係行美妝啊，同埋有服裝類型嘅都會有嘅，都會開發一啲自己原創嘅品牌。